年3月31號。咁由於咧，我個小朋友就啲英文咧，佢係淨係識得講，但係佢睇字咧係出現問題嘅。咁所以我就之前 online 同埋可能我衰就衰在我冇睇得咁 detail，冇坐咗喺佢旁邊試晒每一個 button，咁啊好快咁樣好盲目壟斷咁樣就好快交咗錢啦。咁啊俾咗1170幾，唔知1300幾銀港紙啦。好啦，到俾咗錢過咗7日嘅試用期呢，我係真係好失敗。冇睇清楚，原來佢係冇一個英文模塊。過咗8歲，應該講話過咗7歲之後，佢應該係 P3 以上嘅英文題目係唔會有呢一個閱讀功能嘅。佢冇語音功能去到話，或者俾你去 highlight， 透過你個電腦去到用其他嘅 apps 去有一個read aloud 嘅功能，或者係 speech 嘅功能，係除非家長你可以坐住俾咗錢之後，你可以，如果你嘅小朋友英文又叻到可以睇到每一粒字都識得讀翻出嚟，咁你就可以唔使坐喺佢旁邊度一齊讀。如果唔係呢，家長唔坐正喺小朋友旁邊去到做一個所謂嘅練習呢，佢係冇能力去到讀翻每一個字，尤其佢唔識嘅字出嚟嘅。咁所以值唔值得俾錢去買呢一個 Apps？ 喺小朋友未有能力讀英文，冇能力去到讀出每一個生字嘅 vocabulary 之前，值唔值得去買呢一個 Apps 呢？去到俾1年嘅呢？咁你真係要諗清楚，因為嗱，我而家係完全 highlight 唔到噶，一個字都 copy 唔到噶，copy 唔到噶。本來你想係話成段 copy and paste 啊咁樣去到放落個 speech 度，或者 read aloud， 或者係做唔到啊，做唔到任何呢啲嘅 function。咁大家自己再諗清楚好冇啦。